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個頻道。之前我有幾條片係講關於大角咀奧運站嘅屋苑，例如有柏景灣啦、海帆軒、維港灣、君匯港等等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想講下浪情灣呢個屋苑喎。究竟呢個屋苑喺邊度嚟呢？首先開個地圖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剛才我提到嘅屋苑，包括浪情灣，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呢一頭咧，好多單位都可以望到海嘅喎。風水有云，水為財。咁究竟望到海嘅單位係唔係一定好風水呢？財運係咪一定旺嘅呢？其實唔一定嘅喎，我哋都要睇下單位個間隔啦、個坐向啦、水嘅位置啦、水多水少而決定嘅。今次我講浪情灣有3個單位，咁可以做個比較。3個單位嘅風水都有唔同。你見佢呢個屋苑每一座嗰個坐向都唔一樣嘅，彎彎曲曲咁樣。咁首先呢，我俾啲實景嘅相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呢一幅相呢，就係其中一個單位主人房望到呢一個景觀，嗰個水係咪好闊好大呢？前面有個矮嘅島仔，呢個就係昂船洲。咁佢好似咧喺右手邊嗰度咁樣伸出嚟。伸到呢個單位嘅前面喎，住喺呢度嘅女性就會好顧家嘅。住喺呢間屋入邊嘅人呢，就適合做偏財行業啦，或者做技術性行業都 OK 嘅。呢個單位個巒頭局就唔錯啦，咁佢係收到水嘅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呢，我哋仲要計好多數啊，要度佢個坐向啦，嗰個水喺間屋嘅邊一個位置啦。咁計咗條數出嚟呢，個單位喺八運嘅時候，個財運係非常之旺嘅。不過健康方面咧就要留意下喎，可能屋入邊嘅人有機會情緒唔係咁好。呢間屋咧今年2025年嗰個財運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流年咧就收到9運財星喎。如果你係行緊好運，再配埋間屋嗰個風水好咧，各方面都會好順利啦。咁事業啊，或者生意啊、揾錢啊嗰啲咧，一定會非常之好啊！就算你個人運勢唔好啊，住咗喺一間好風水嘅屋咧，咁起碼咧都唔會話差得去邊度嘅喎。舉例啦，如果你條命係行緊破財運嘅，咁你住咗一間好風水嘅屋咧，起碼破財都會破少啲啦。嗱，好似今年年頭咁啦，我有個學生，佢有好多開心嘅事發生喎。咁事緣呢，就係今年開始就木火好旺嘅年份啦。咁佢本身條命係木火為忌嘅，咁啊忌神當道喎。咁佢由舊年年尾開始呢，其實已經好擔心啦。咁啊，簡直好似如臨大敵咁啦。咁啊諗定方案點樣應對啦。咁不過呢，因為好彩佢間屋嗰個風水其實幾好㗎，咁個方位呢又好夾佢條命喎。咁仲要咧，今年間屋可以收到9運財。佢由舊年年尾就開始揾工，咁喺今年踏入去2025年嘅2月4號，佢就收到一個 offer，就叫佢可以返工啦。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啦，明明今年木火旺，對佢條命都係不利嘅喎，竟然都可以揾到份工，而且份工都唔差㗎。咁佢做咗幾個月之後，竟然仲俾另外一間公司挖角，而且個人工可以加到好多添。喺而家個市道情況咁差，佢可以加到咁多人工，佢真係覺得好神奇啦。明明佢條命今年係冇咁好嘅，咁點解可以個收入各方面都好好呢？好順利呢？咁主要原因呢，就因為佢而家間屋本身風水好，而且流年收到9運財星，再加上間屋入邊嗰個風水佈局啦，另外室內擺位啊咁樣，所以因為間屋嘅風水可以助旺到佢條命咯。我哋講返浪情灣先，咁另外呢，有一個單位個景觀同之前嗰間係有啲分別㗎。如果細心啲睇啦，左手邊嘅水係多咗嘅。呢間屋嘅財運比起第一間屋係更加好嘅，再度埋啲方位呢，計咗條數出嚟，間屋喺9運同埋1運個財運都好旺喎，即係話仲有39年旺喎。間屋風水可以旺到39年呢，真係好難得嘅。
不過住喺呢度嘅人呢，有機會身體會比較差啲嘅，咁呢個就要留意翻啦。間屋嘅風水亦都好旺桃花㗎，呢間屋嘅風水整體嚟講呢都幾好喎，財運啦、事業、人際關係都非常之好，但係唯獨是呢就係病痛比較多啦。咁就唔代表話成屋人都會病，不過我哋就要睇翻每個人嗰個命格，再去判斷翻究竟呢間屋嘅好處可以旺到啲咩人呢？又可能有某啲人嗰個命格，佢住咗入呢間屋嗰度呢，未必財運咁好，但係病痛就有佢份喎。我哋睇埋第三間屋嘅景觀。呢間屋望出去嗰個海呢，好明顯比頭先嗰兩間屋嘅海係細咗嘅，啲水係少咗，感覺上嗰個海嘅景觀呢係窄咗嘅。其實呢邊呢係適合啲打工人士啊，收入比較穩定啲嗰啲。咁如果配合到個人嘅命格需要，再喺室內嗰度催谷一下嘅話呢，其實呢間屋嘅財運都唔係太差㗎喎。不過呢間屋有一個問題呢，就係呢幾年嘅流年風水就麻麻地嘅。雖然前面嗰個局就唔錯啦，但係流年嘅風水唔好，咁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嘅。咁啊，主要嚟講呢，就要化煞咯。剛才提到風水係要配合人嘅命格，究竟點解要咁樣呢？其實風水係環境學嘅一種，環境對於每個人嘅性格啦、思維啦、情緒都會影響好大嘅。就算你行緊好運，假如你住咗入去一間風水上我哋叫做困局嘅屋呢，咁你可能係揾到錢嘅，不過你做嘢嘅時候呢，會係困難重重嘅。另外有啲人呢，明明佢嗰個命格係可以做好大生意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佢做極好似都跳唔到出嗰個框框嗰度啊！咁有機會咧，就係佢住嗰間屋出邊嗰個環境啊，個局勢唔夠大啊，所以咧佢未必可以有一個好大嘅發展咯。風水真係有好多有趣嘅地方嘅，咁我有時間再同大家講下。今日同大家講咗幾個浪情灣好風水嘅單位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